Hello，各位夜景二維碼嘅觀眾，你哋好啊！我係邦奴。今期咧賽事就可以話馬不停蹄啦。啱啱跑完星期三啦，嚟緊禮拜六又跑馬啦噃。相信啦，好多馬迷啦都未必夠時間做功課嘅，所以今期我哋幾位主持啦就決定咧提早啲啦，喺晏晝啦，星期五啊一開飛之後咧就拍片啦，然後叫阿導演咧早啲出定我哋嘅心水片，幫大家咧可以做定啲功課。咁所以今期咧，我哋就唔出街做直播啦。講翻今期11場嘅賽事啦，兩草兩泥9草嘅賽事啦，草地就用啦呢個 B 跑道啦，一向咧都係好利內碟前置噶，咁能夠守到好位啦，或者咧貼欄慳到位嘅馬呢個機會同埋優勢咧就大好多嘅。所以我自己啦，今次揀馬嘅時候咧，都咧就着重一啲咧排住好檔嘅馬嘅，其中一場咧認為咧都有匹啦半冷門值得搏下噶，就推介俾大家。揀嚟咧就係第7場8號呢匹紫荊歡呼嘅。呢匹馬其實就喺今季啦演出咧都相當之好啊，已經贏過2場噶啦。最出色嗰場咧，反而我認為就唔係佢贏嗰場而係咧前一鋪喺總場次610咧，田草嘅1400米咧就跑咗個第3嘅。輸俾啲咩馬咧都幾犀利噶，分別咧就係南區之星啦，同埋至尊高超啊。喺我心目中咧，呢兩匹咧遲早啦都係咧就即係3班過客嚟嘅啫，好快都會升班噶啦。咁佢可以咧就同呢兩匹馬都拍得好接近啦，即係輸個零馬位咧已經算唔錯。而且啦，呢匹紫荊歡呼喺嗰場度咧，都最後能夠咧就終點前咧就追過咗嗰隻咧就不同世界啊！咁嗰匹咧都係喺3班啦，好有能力嘅馬嚟㗎。咁所以咧咁樣計嘅話咧，呢隻紫荊歡呼咧其實現時咧仲身處喺3班，就孭住啲即係中或者輕嘅磅咧，其實咧嗰個優勢咧都幾明顯嘅。今場咧佢就唔繼續跑1400，就縮落嚟跑1200啦。成日都話縮程賺級數啊嘛。其實望翻啦，禮拜日嗰個賽程啦，都有3班嘅1400就係第9場。咁但係見到希斯咧就刻意打黃牌就去出戰呢場1200啦。似乎啦都有心啦，想真係縮程咧賺下級數嘅。呢鋪好彩地啦，抽咗個2檔啦，預計咧佢可以咧出閘之後咧就守住個內欄嘅位置啦。佢就未必夠快咧，就即係前置嘅。咁但係咧，只要啦呢一場嗰個步速正常啦，去跟住嗰個2檔貼欄嘅好位咧，喺直路要衝上嚟追嗰啲前置馬咧，就絕對咧就有咁嘅能力嘅。現時開飛之後咧，見到呢一場嘅大熱門1號嘅真心傳奇佢就排咗1檔。睇下啦，到時呢兩匹嘅實力馬啦，喺個內欄度點樣揾位啦。但係老實講，如果兩匹馬之間要揀咧，始終真心傳奇係一匹咧1000磅唔夠嘅馬啦。如果出咗閘，一直咧困咗喺內欄度出唔到嚟咧，佢未必夠噸位咧去賺位出嚟㗎。咁所以相對之下咧，呢匹8號嘅紫荊歡呼啦，無論啦隻馬嘅噸位或者咧預計嗰個攞位咧，個風險咧應該冇真心傳奇咧咁大嘅。咁加上啦，兩匹馬都有個賠率差距㗎。咁所以我就推介啦呢匹7場8號嘅紫荊歡呼俾大家，咁可以咧1 win 3披肩頭啊！好啦，今次咧我嘅介紹嚟呢度咯，咁交俾咧下一位主持啦。Hello，大家好啊！又嚟到夜景二維碼嘅時間啦。咁今次點解又會拍片嘅？咁最主要就係因為星期五晚咧就係上演一場咧曼聯對香港嘅足球賽事啊。咁咧就會喺夜晚8點鐘舉行啊。咁我相信大家咧到時咧應該咧多數就會去咗銅鑼灣大球場咧，就係支持你心目中嘅最理想嘅球員啦，所以就未必有時間咧，就睇下我哋5個做 live 嘅。咁所以今次咧就會用一個拍片嘅形式咧，就介紹翻咧星期六首一場嘅賽事心水俾大家。咁當日咧就會開跑時間為12點半啦，就會有2場嘅3級賽啦，同埋有2場嘅泥地賽事啦。咁其中4連環4重彩多寶咧就聚集咗喺咧2場嘅3級賽入邊啊。咁就有多寶100萬嘅。咁如果到時大家咧即係對於4重彩4連環咧有啲興趣嘅，就不妨投注下啦。咁我自己今次嘅心水咧就會揀翻第11場嘅2號飛輪步啊。
咁你睇翻其實上次阿妹出閘咧，就唔將隻馬咧放頭，就改去咧就跑2、3位。我心諗有冇搞錯啊，大佬？即係大家都知道飛輪步不嬲係一隻放頭馬嚟嘅，你點會將隻馬咧留後先得㗎？簡直係唔 make sense 啊！即係我自己睇完佢嘅發揮之後咧，我真係嘔晒血同埋得啖笑。咁雖然你話最後跑過第6，但係我自己就對於佢嘅發揮咧就一定唔滿意㗎啦。咁所以你隔咗1個禮拜之後咧，就換阿霍雲星上陣啦，就排翻個8檔啦。咁你呢場其實冇乜步速嘅，其實咁咧，我只能夠去話俾大家聽咧，唯一咧放頭嘅機會咧就係得咧呢隻飛輪步嘅啫。咁你睇翻其實霍雲星拍啊飛輪步係非常之合拍，尤其是今季嘅第一 win 係由霍雲星去建功嘅。咁所以今次俾翻佢跑咧，我覺得非常之合理啦。咁雖則而家就132磅咧，就冇咗個減磅啦。咁對於隻馬嚟講咧，我就唔太過擔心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咧，點都會有翻些少賠率俾大家嘅。咁既然係咁嘅，咁我自己都會支持翻隻2號飛輪步啦。咁我自己就會買翻100蚊 win 100蚊 pay 嘅，咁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呢隻飛輪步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不妨試下買下飛輪步嘅。咁咧，我今集咧嘅分享咧又差唔多啦。咁下次咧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大家好啊！咁又到咗夜景二維碼同埋小王子賽馬專業嘅 YouTube 時間啦。咁嗱，今晚又係拍片咧，就因為即係有少少千語啦。第一，咁第二就即係阿導演同埋我哋都有啲事情要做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咧用大家咧即係用拍片形式，同大家去講下聽日即係呢個沙田嘅即係最後一次日賽賽事啦。咁啊嗱，聽日賽事就跑11場喎。咁啊有2場咧就係3級賽事嘅。咁啊，我自己中意咧就即係其中一場3級賽，咁啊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呢場即係3級賽嘅1600米獅子山錦標嘅。咁我自己咧就特別中意隻6號嘅陽光勇士啦。咁大家其實都知道啊，上一次咧即係喺呢個即係冠軍一哩賽咧都有推介俾大家嘅。咁嗰陣時就即係60倍啦。咁其實講緊蘇銘倫咧，我覺得佢即係如果佢真係跑得好少少咧，其實真係唔係鴻運帝王爆，而係陽光勇士爆60倍嘅 win 咯。咁但係有9倍嘅 pace 都唔錯。好啦，咁其實上一次都證明咗佢嘅實力啦。你諗下佢贏，即係佢只係同頭馬只係爭嗰半個馬，係4分3馬位。咁但係佢贏咗足遠，贏咗標誌銀河嘅，咁可以證明佢咧其實1600米咧絕對佢嘅份量咧，即係喺香港嚟講，咁而家都係即係頭嗰幾名嘅。好啦，今次去翻呢個3級賽嘅，即係叫做讓磅嘅3級賽咧，鴻運帝王佢因為贏咗1級賽就變咗佢孭磅重咗，而家要讓佢11磅，佢同埋佢只係孭住124磅嘅。咁喺即係此消彼長之下咧，諗下其實啲對手就弱咗喎。咁你同佢原本贏佢嗰隻咧，又叫讓佢成10幾磅嘅時候咧，其實睇翻咧就變咗佢好着數啦呢度嚇。咁嗱大家記得啦，即係班德禮今次就配咗佢咧，咁其實班德禮不嬲之前都係佢嘅贏馬拍檔嚟嘅。咁所以咧，我絕對唔擔心呢樣嘢。最緊要就係咩咧？就係上一次既然佢可以有咁嘅實力俾大家睇咧，今次我覺得咧，佢真係可以即係喺贏翻人3級賽咧，證明佢一隻級制馬嚟嘅。咁嗱，最緊要一樣嘢啦，就係嗱，而家出面咧，其實咧錄緊嘅時候都落緊雨，呢隻馬咧就濕地咧就真係特佳嘅。咁大家記得有一次咧喺即係濕嘅即係變化嘅場地咧，佢淨係即係贏幾個馬位翻嚟。咁所以就算聽日如果係落雨嘅話咧，我唔相信即係對於佢咧只係更加有利嘅啫。咁所以咧呢隻陽光勇士咧，即係嗱上次60倍啦，咁而家個隔夜就可能原來隔夜一落到4倍咁滯，咁唔緊要啦。嗱即係4倍都好嘅，我覺得。咁但係即係起碼有機會贏呢隻，因為我相信係聽日其中嘅穩膽嚟嘅。咁啊希望咧即係佢都可以即係為馬主好，為佢自己好，都證明到佢自己一隻即係級制馬。因為諗下佢其實即係同父同母，即係佢。即係同兄弟啦嚇，即係佢夫巴打隻球星咧，佢都可以即係做得到，即係叫做上一次都喺2400嗰度跑到第2，咁冇理由佢呢個咁失威噶嘛。咁所以咧，聽日咧陽光勇士咧絕對有機會咧係贏翻一場頭馬咧，證明佢咧都有咁嘅實力喺個級制賽呢個即係做呢個代表嘅。咁啊，聽日介紹重複一次咧，就係3級賽嘅獅子山錦標1600米6號嘅陽光勇士嘅。大家好，我係柳仔啦。
咁啊，因為呢一個我都唔知點解今次會係拍片，可能因為太密質質啦咁樣成，咁啊可能有其他兄弟唔得閒啦，係啦，咁好似我上次咁唔得閒啦，咁啊所以見唔到，即係大家見唔到我啦咁樣成。咁啊，上次就同張飛穿唔到 Q 啦。其實我唔明白點解天喜運唔放啦，即係114佢就走去金馬跑咁樣啦。不過唔緊要啊，嗰日個場地係有啲難搞嘅，即係原本你初頭好似放頭好好啊，鐵欄嗰啲咁樣成，為咗可能放頭掟出去啊，咁啊去到後尾又變咗追啦。咁啊其實係咯，即係正如我之前所講，一去到季尾呢啲咧，即係特別跑完啲一級賽啊，成嗰啲咧，好多時馬場啲草咧，其實都冇乜所謂啦，即係又冇乜大賽跑啦咁樣成，咁啊可能個場地會難估啲咯咁樣成，咁啊回顧就係咯冇乜咯，咁啊今次啦又講咁啊星期六啦跑，因為端午節啊，咁啊端午節啊食粽啊，咁大家食咗粽嘅，我話食咗啦，食咗好多，咁啊都腫腫地啊個人，咁啊聽日星期六啲人話易爆啊，我唔知易唔易爆啦，但係我啊淨係知我揀嗰隻咧就比我想象中易，係啦，就係呢一個10場嘅11號精英紅心。咁如果有睇開我哋嘅觀眾都知啦，我之前講過，其實幕後就係部署咗呢一場嘅，即係覺得話2班1650，咁特別係泥地150呢隻馬擅長啦，咁啊2班可以輕磅啦，咁其實我都係咁諗嘅，咁啊上次135，咁今次咧就只係呢一個116磅，咁啊冇咗19磅喎，正路諗落去咧係好好發揮嘅。咁同時咧，阿廖康明咧又擺埋隻升龍區啊，咁啊又唔擔心呢場馬啲步速啦，即係始終太陽勇士啊、電信巴打啊、黃腳立啊呢啲都係喺前面放噶啦，咁啊步速唔使擔心啦。咁啊精英紅心有個4檔，咁啊我諗佢輕磅啲又可以，其實跟翻前少少都唔怕，始終你之前成日135啊、133啊嗰啲咁樣成，真係你睇得出係。真係紮住咗嘅，即係有好多時咧，其實佢轉彎個勢頭好好，之後入到直路睇落去都好好，但係佢最後100同200已經開始其實弱㗎啦。咁啊，今次輕磅就希望有利去發揮啦。唯一擔心兩個要點，一希威森係啦，有陣時佢跑馬係有啲綠毛啊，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呢個人啊，即係摁下咁樣，我唔知佢做乜嘢啦。不過有樣嘢好嘅就係佢有啲步步質嘅人都 OK 嘅。咁啊，第二樣嘢就係唔知聽日個地會咩環境啦，因為始終今日有落雨啦，咁啊唔知聽日會唔會落啦，即係好似你知天文台啲嘢有陣時又話落，有陣時又唔落，係咯，即係好似今日咁樣出住太陽落都得嘅，係唯一擔心呢樣嘢咯。但係至於你話我有冇諗過佢咁熱，我真係冇諗過佢咁熱，係啦。咁啊，因為我原本其實我係諗住揀尾場，不過尾場俾張飛揀咗，咁冇乜所謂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隻係咯，擺明係搏晒啦，同埋呢啲都要，我記得好似有獎金攞嘅。你始終你80分咧，其實你咁樣輕磅咧，泥地係好着數嘅，所以我就揀呢個10場11精英紅心啦。咁啊，主要對手嗰方面，電信巴打係我覺得拖下啦，即係你話佢係咪好主要，我又覺得未至於嘅。即係你話，如果我要揾一隻好主要對手嘅話，其實我係擔心，即係我係驚隻都靈復星。不過我都係驚個人咯，即係我覺得都靈復星呢啲遲早爆一劑，佢泥地一定係好好嘅馬嚟嘅。不過今季有啲狀態有啲低落，所以係咯，咁啊可能我精英紅心攞個 win pay，然之後拖下啲正 Q 啊自 Q 嗰啲成咯。咁啱啱講話想揀尾場，其實就係尾場嘅君子傳承。其實我覺得聽日阿告東尼有。兩隻馬咧係有啲冷門機會嘅，一隻我唔記得加州乜嘢啊，加州勇勝第9場，一隻就係11場嘅4號君子傳承，呢兩隻係有啲冷門機會。君子傳承同埋加州勇勝係有少少似嗰隻時時歡勝，即係初出有啲嫌短，再真情200咁樣成，係啊，君子傳承上次好 hea 嘅啫，其實，所以呢啲冷門可以買下咯。咁但係我個重心都係10場11精英紅心，咁啊大家端午節快樂，係啊，聽日贏多啲，下次見，拜拜。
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咁歡迎收睇夜景二維碼㗎。咁今次咧又係錄播嘅時間啦。咁由於咧跑禮拜六嘅關係啊，咁就即係時間會比較趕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錄播，咁都係好事嚟嘅。咁禮拜五可能大家出去食飯啊，咁未必得閒睇我哋直播啊，係咪啊？我哋錄播咯。嗱，咁樣今次咧星期六咧就跑11場比賽嘅，咁雖然就冇新馬賽，咁但係咧都跑11場㗎啦。咁星期六個端午節嚟嘅，咁祝大家端午節快樂啦嚇！咁可以上午睇完龍舟，咁下晝睇跑馬，咁都係好啊！咁兩樣都係賽啊，一個賽龍舟，一個賽馬，係咪？咁11場比賽，咁有2場嘅重頭戲啦，咁包括2場都係今季最後嘅1200米分級賽同埋1600米嘅分級賽啦。咁包括咧就係1600米嘅就係獅子山錦標啦，最後一場嘅1600米 Group 3。咁另外咧就係呢個第8場啦，就係呢個1200米嘅沙田銀屏，就係今季最後嘅一場1200米嘅 Group 3嚟㗎嚇。咁其實2場都好睇嘅，2場都我覺得即係都唔係咁簡單嘅。嗱咁我咧就揀嚟第8場啦，第8場沙田銀屏嗰場即係嗰場係1200米，咁就嗰場參戰馬11隻嘅啫，咁但係有金鑽貴人喺度，金鑽貴人個分實在太浪啦，129分，咁令到咧後面咧6號打後嗰啲嗰咩魔術控制啊、賢者無敵嗰全部都蝕榜嚟跑啊！即係當然啦，如果冇咗金鑽貴人嘅話咧，嗰個情況就唔會咁嚴重嘅，因為有金鑽貴人就令到嗰個評分上下差又拉到好大。嗱咁金鑽貴人喂。呢場潘頓冇坐騎喎，呢場如果潘頓要揀嘅咁大把啦，金鑽貴人可以騎翻啦，係咪啊？跟住另外仲有好多可以揀嘅，但係問題佢都冇揀啊。咁直頭係冇啊，直頭係喂你好少見啊 ，group 入面潘頓冇坐騎。咁當然啦，即係潘頓你後面嗰啲佢就騎唔到嘅，因為你115磅嗰啲嘅點騎啫？換句話講，其實潘頓騎到極騎到呢12344號嘅啫。你後面嗰副房115磅嗰啲，佢已經騎唔到㗎啦，啲已經。咁就即係咁潘頓，但係問題佢都唔騎金鑽貴人啊！咁機會如何，大家自己諗啦。咁我咧就揀咧2號嘅驕陽明區。咁驕陽明區咁大家都知啦，即係有一句説話叫既生瑜何生亮係咪啊？咁有咗個諸葛亮之後咧，咁周瑜都被比下去嘅。咁情況就好似咧呢個嘉應高升對上呢個驕陽明區一樣。嗱，驕陽明區咧其實今季咧就跑過7場嘅 Group 1、Group 2，全部都係1200、1400咁樣。嗱，呢7場比賽入面咧就全部咧即係都遇上嘉應高升。嗱，當然啦，佢就唔係話即係次嘉應高升人佢跑第2，咁起碼咧即係多2次第3咁樣係咪啊？咁但係無可否認呢咁多場都係輸俾嘉應高升。其中嗰1、2、3、4、5場跑第2咧，都係輸俾嘉應高升㗎啦。咁冇辦法啦，即係連最有機會嗰場1400米咁到即係最終你都係輸俾嘉應高升，咁你又係完全冇，即係你完全冇符啊！你即係鬥佢唔過㗎啦。咁今次喂隻馬今日未交代嘅，難得嘉應高升唔喺度係咪啊？咁今次嘅驕陽明區應該 OK 啦啩，點都去當交作主啦。嗱，隻馬其實咧，今季跑過7場，啱啱講啦，除咗全部受制於呢個嘉應高升之外，其實佢本身演出一啲都唔差嘅。嗱，好似上場啦，跑1200米1級賽，佢跑一個大外檔嘅，全程留後喺包尾嘅位置咧，其實個末段都追得幾好，喺跑到第3。嗱，賽前咧都好積極，即係唔係話求其啊，都試咗2次閘㗎。第一課後上跑第4，最近一課咧就排個外檔，全程留後，末段咧一望空之後，稍為騎落去咧就已經立即追上嚟跑第4。換句話講，其實個狀態仲係保持良好水平啦，係咪？喂，賽前咁積極嘅話，即係點都係想搏落去㗎啦。今次咧就係跑 Group 3啦。其實咧睇翻原來隻馬未跑過 Group 3嘅。嗱，至少今次又唔使蝕榜先啦，佢即係唔使蝕榜用布文。咁就冇咗嘉應高升，話應該可以當家作主，自己贏翻場啦啩，係咪啊？喂，呢件彩衣即係今季好多馬都贏過，係呢隻喂未贏過喎，最高分係咪啊？長期跑233嗱，雖然佢都威嘅，即係我心目中，即係我成日覺得，即係有啲馬咧就唔使話一定要贏嘅，即係如果我係馬主嘅話，你長期同我跑2233嘅話，我都開心㗎啦。
咁啊就好似呢啲咁嘅驕陽名區係咪啊？今季長期跑2233啊，今季嘅獎金都16,000啦。咁啊當然啦，即係你相比起嘉應高升咁爭好遠，咁但係即係證明佢係長時間都搏，長時間都為求交代啊。咁啊今次第一次跑 Group 3，咁我覺得呢個驕陽名區嗱，佢排個檔係差啲，佢排個11檔起步，但係啱啱咪講咗咯，上場佢跑 Group 1都係排外檔啦，咪追上嚟咪追得近咯，係咪？嗱雖然咧嗰個係平磅，咁但係因為今次即係 Group 1係平磅，但係今次喂跑3級賽有個金鑽貴人喺度，佢反而係孭佢反而孭123磅㗎咋，你比 Group 1都仲要輕啊！咁所以其實今場驕陽名區即係無論係各方面條件睇落，無論係賽前操練啦，或者係今場嘅形勢啦，各樣嘢其實都係比任何馬都要高嘅。咁啊，所以今場驕陽名區你話熱嘅，咁梗係熱㗎啦。但係我覺得即係熱極都好啦，即係最緊要贏嘅，即係個鬥志啊，真係唔使懷疑啊。所以今場驕陽名區咧，我話投以信心一票㗎啦。嗱，其餘馬方面，我覺得可能手機標霸啦，手機標霸都會幾好嘅，手機標霸。咁啊，其實上場佢落翻一班跑田草1400，就算出閘嗰啲慢都好啦，末段都追得幾好。咁啊，另外就最近試閘咧都可以全程即係捉實跑第2名嘅。另外就係隻馬喺田草千二全部跑入3甲嘅。嗱，你話喂換個董明朗咁樣，喂係咪呢個配搭點？其實佢上季配董明朗其實跑過2次第2嘅。人馬嘅合作你都唔使懷疑啊，尤其是我啱都講過啦，因為後面咧全部你5號打後都全部孭115磅，你冇其他冇咁多輕磅騎師可以揀㗎啦，即係呢啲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配搭冇問題㗎啊，呢個配搭好。咁當然啦，即係核心分子即係點都係驕陽名區㗎啦，今場係交代最後機會嚟㗎啦，你今場交代唔到我都唔知道今季仲有咩嘢可以等啊，係咪啊？咁所以我覺得今場驕陽名區咧應該係時候贏馬㗎啦啊！咁我睇翻布文同埋潘頓嗰個出馬，其實大家就半斤八兩嘅。前段嗰啲咧4、5班嗰啲就真係都係你一拳我一腳都差唔多啊。相反咧，佢哋兩個決勝負就要喺後面嗰啲場次，好似潘頓嘅真心傳奇啊、大眾福星啊，跟住布文就係驕陽名區啊，同埋跨境寶馬咁樣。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咁咪尾嗰7、8、9場咪買潘頓布文咁樣 Q 過關咁樣咯。Q 過關係冇啊，因為得一場一齊嘅啫。第7場真心傳奇 win，第8場驕陽名區 win， 跟住混合過關，第9場大眾福星跨境寶馬 QPQ 咁樣又得啫，係咪啊？好啦，咁啊，今集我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啊驕陽名區啊。咁啊，祝大家好運啦！端午節快樂，食多2嚿粽啦，各位啊！好，拜拜。